好，我哋依家要挑戰1265級樓梯，減888。咁因為我哋買咗另外一個嘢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上到先再同大家講啦，睇完唔完成到報告。我哋已經行咗110級樓梯，我哋仲剩300幾級樓梯，就應該攀完啦。哇！佢要收工啦，前面嗰個姐姐。我攬太翻啦！我嘅人生終於被解決。其實我想瞓，我想躺，不過呢個係坐係會安全。哦，係會停嘅原來。